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 Jimmy。咁今集講關於肺炎啦。咁其實好多肺炎嘅病者咧，佢喺康復之後咧，都仍然有咳嘅情況㗎噃。咁尤其是如果譬如話一啲佢係經常性咳，但係冇痰嘅狀況咧，大家可以介紹俾大家咧去沖一杯飲品咧去飲，去舒緩到一啲咳嗽嘅。咁好簡單嘅啫，我哋用2片薑啦，同埋3片嘅檸檬去沖水，再加少少蜜糖落去。咁就可以舒緩到我哋嘅呢啲咁嘅即係冇痰嘅情況嘅咳嗽啦。咁同埋因為點解建議大家去用呢3種材料呢？第一，薑本身咧係有一個抗炎嘅作用嘅，可以舒緩到我哋嗰個之前肺部嘅組織嘅發炎啦。咁另外檸檬同埋蜜糖咧都可以增強我哋嘅抵抗力咧，去預防我哋嗰個身體咧嗰個抵抗力下降嘅情況啦。咁可以提升到我哋抗病嘅能力嘅。咁希望可以呢個飲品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每日如果佢覺得咳嗽唔舒服嘅時間咧，大家都可以飲翻杯嘅，好簡單嘅製作嘅啫。